好啦，咁多位大家好，又玩歡迎嚟到，睇下我彈射先，950級呢個獎杯，應該爭40幾個獎杯就有巔峰威望啦。我之前應該都有2次巔峰威望。安柏同埋艾德加呢兩個，如果彈射呢，彈射到有1000個獎杯就我有第3等級啦。OK， 事不宜遲啦，我玩咗幾鋪先，玩多幾鋪就有一個巔峰威望啦。同埋我睇到荒野獵鬥今日拍咗2集，拍咗集先。其實遇到高難度啲對手呢，唔好出去打佢先，我覺得我寧願匿草叢好過冇，因為呢，我出去呢，肯定明知啲對手好鬼死勁嘅，人哋敵方唔係傻啊，人哋都知道我喺邊，唔敢話敵方匿埋喺度先，喺度進球我就碌喺度。哇！好嬲啊！點解匿喺呢度好過？敵方好嬲啊！嬲我啊！嬲我殺唔到我，好過2個包圍嘅，有冇搞錯？唔緊要，打鋪。雖然今次嗰啲對手都唔算好強，但係都唔算好弱，中等等，但係你都照匿埋，費事又俾人擊殺。唔好擊殺我住先，敵方，你幫我揾一個地方匿埋先。我揾一個地方就係匿，我揾一個地方匿埋就係匿草叢，行嚟行去匿草叢，咁樣就唔會同我掛機，係都唔會同我掛機，搞笑哼，佢哋走咗，而家揾個地方匿埋先。費事我咁快俾人擊殺，又要扣我隻杯。明知啲敵方好鬼死強，好強嘅，就算一個地方都唔放過，就算我都唔放過，呢種無比直接匿喺度。人嘅地方唔係傻的。OK，俾翻個第1名俾我先。Rare。拎出個獎勵先，閃光幣。我可以玩咗幾場啦，仲有個巔峰威王。
總之呢草叢。OK， 敵方走咗就再匿多次草叢，呢草叢就唔會俾人咁快擊殺啦。OK， 呢草叢嗰陣先，我呢草叢行嚟行去呢嘅原因，因為我自己覺得係擊殺。顧名思義呢啲敵方呢好強，仲強過我一點點。如果咁快走出去，我肯定俾人擊殺。所以呢草叢同我行嚟行去就係我唯一嘅爭取更高排名嘅方法。佢兩個點平，哇！一個肯定話，肯定唔放過，嗱真係唔放過。你要玩多鋪先。Don't you just hate sushi? 佢大隻要救翻嗰個背景先，即係揀翻呢個好啲。OK， 玩咗最後一場邊鋒位。小心啲，呢啲敵方所以呢草叢就唔好一點，總共有俾人擊殺就呢草叢啦。躲草叢，如果咁話俾人擊殺就躲草叢，一出到去呢，肯定就俾人擊殺。唯一就係呢啲方法。你後面都唔會擋啊！總之你行嚟行去呢草叢就得啦，你唔好唔行。Why did you do that? 去第二個草叢先。哇！雪梨啊，佢都幾長下喎。哇！雪梨。都係贏嘅，因為俾我。OK， 咁多位，我又有巔峰威，又有高級。Domination mode engaged. Prestige 1! OK， 第3等級，3級。
iPhone 嗰個總等級就差唔多深圳。Epic. Don't stare at the dolls. They don't like it. OK， 冇獎勵到，睇下我嘅戰利先。OK， 講信息。OK， 今條影片就結束啦。OK， 咁多位再見啦。